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奇靈怪怪。咁今次呢，我就揾咗有關於呢個馬來西亞嘅鬼故嘅。咁講得多本地或者講得多外國嘅話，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嗰幾個國家，即係泰國啊、馬來西亞啊，或者一啲越南啊呢啲地方，聽落就比較多呢啲鬼故或者比較恐怖嘅，聽落就。咁呢個馬來西亞有啲咩傳聞或者有啲咩鬼故呢？咁我揾資料咧就話啦，有個地方咧就係佢個旅遊勝地啦，就雲頂高原啦。咁我相信其實大家都知嗰度係咩地方嚟㗎啦，因為都好出名嘅嗰個地方。咁佢裏邊咧就有兩個幾可以話係出名嘅傳說啦。咁咧第一個咧就係話有一個女鬼啊食人頭啊，咁咧就相傳有一對年輕嘅夫婦上山就賭錢啦，咁啊輸清光啦，咁佢哋就咁輸到褲都穿窿啦，咁啊唯有深夜咁啊揸車落山啦，咁咧嗰架車咧就喺半山嗰度就突然間死火拋錨，咁佢個老公咧就落車去揾 gas 啦，睇下佢有冇啲備用 gas 或者睇下附近有冇油站咁樣啦。雖然我覺得半山喺邊度會有啲咁嘅嘢啊，咁啊獨自咁留住呢個老婆喺架車入邊啦。咁喺不久之後呢，有一架警車咧就到咗呢度，咁就佢用個對講機咁樣叫呢個老婆即刻落車啦，咁就嚴厲警告佢千祈唔好調翻轉頭睇，千祈唔好回頭睇自己架車。咁個老婆心諗，即係驚啦，梗係，跟住咧佢就跑向呢個警車嘅時候咧，就即係佢又好想好好奇，好想知道，哇到底咩事？佢要叫埋我唔好望佢轉頭咧。咁佢一擰轉頭咧，就突然間睇到車上邊咧就踎住咗隻女鬼，咁就捉住咗佢個老公個頭喺度咬啊，即係佢切咗佢個老公個頭，跟住佢捉住咗喺佢車頂度咬。咁其實咧呢類型嘅傳說咧，其實喺香港都會有嘅，即係譬如咧以前有一個比較出名嘅鬼故啦，就係話啲人去郊遊咁樣啦，然之後4個人坐車，跟住經過咗一個地方，然之後停車去廁所又好咩都好啦，咁就佢哋就等個駕駛者翻嚟嘅時候咧，就成日聽到個車頂上邊有啲掃下掃下嗰啲聲，跟住佢哋都不以為意，落車咧就發現原來有人喺嗰度吊頸，跟住有人喺度掃下掃下個車頂，令到佢哋聽到個聲，所以佢哋就即係有個咁嘅傳說，有咁嘅鬼故。咁我覺得呢類型嘅傳說或者鬼故呢，都係比較聚集咗喺一啲荒山野嶺，即係譬如可能今次係山，下次可能係森林，跟住再下次可能係唔知邊度廢墟探險咁樣啦。咁其實佢故之然呢，就比較上邊就係講佢想表達就係可能呢啲山邊可能會有啲靈異或者有啲妖精啊，去居住，令到啲人會有呢個傳說出嚟。佢呢個女鬼都係，我上網揾資料嘅時候，其實佢都有講到，其實佢可能係有關於一啲山精妖魅嘅傳說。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下次可以再講下呢個山精妖魅到底有啲咩嘅傳說，或者有啲乜嘢嘅出處，會係有趣噶啦。好啦，咁之後呢一個呢，就係彩雲閣啊。咁彩雲閣可能大家都比較出名嘅係電影入邊啦，或者一啲傳聞會有啦。咁就話說咧，呢個喺呢個雲頂高原嘅一間公寓啦。咁因為佢嗰個外貌啊，好殘破、好殘舊啊。咁就其實成日都會俾人哋攞嚟當恐怖故事或者恐怖故事嘅背景嘅。咁其實就好似啱啱所講啦，有好多電影其實都喺呢度取景啦。咁佢哋咧就傳聞話底層咧經常會有啲好奇怪嘅聲，即係會有人喺嗰度低語講嘢啊，或者有啲乒鈴乓啷跑嚟跑去嗰啲聲啊之類嗰啲嘢啦。咁佢就甚至乎咧有啲住客啊，就成日夜到咧半夜嘅時候咧有人敲門，或者咧唔知點解瞓醒咧就冇呢個發現自己出咗間房出邊嘅。咁我
見到佢其實點講呢？佢個外觀呢，就比較上就似係好似一棟棟嗰啲點講呢？佢似居屋，但係又唔似香港係居屋，但係佢比較似好似監獄。如果你要我講嘅話，佢個樣就係，同埋我真係唔明白佢嗰種殘舊呢，令到佢嗰個外層嗰啲好似紅色油咁樣嘅嘢冇咗之後，好似血咁樣。我完全唔理解點解佢哋即係去令到呢嚿嘢變翻到靚少少，因為真係好，我就咁睇個外觀，我一定唔會去住咯。好認真講句，但係呢間咁嘅酒店呢，就佢個價錢呢，我覺得又唔係話即係好值咯。佢個價錢其實都算係偏中高嘅，所以我覺得係到底係間即係好似我之前講酒店嗰期咁樣，係因為靈異呢樣嘢吸引到啲人去住啊，定係話係佢本來就係一個比較高升嘅酒店啦？我唔知啊，其實，但係我覺得佢個酒店個外圍真係幾恐怖嘅，好認真講句。好啦，咁第二個地點呢，就係呢個加叻大道啊。咁呢，就係貫穿呢個馬來西亞半島東海岸同埋呢個西海岸嘅高速公路啦。咁佢途中呢，其實就有啲好幽暗茂密嘅森林嘅。咁佢裏邊呢，最出名嘅呢，就係靈異嘅黃色甲蟲車啊。咁呢，佢就話深夜行經呢條公路嘅時候呢，如果你睇到呢架車呢，千祈唔好超車。如果唔係嘅話呢，佢雖然佢行得好慢，但係你都唔應該去將佢超車。咁點解呢？佢就話啦，因為呢架咁嘅甲蟲車呢，就會一直喺度陰魂不散，無論你超佢幾多次車道，前邊佢永遠都會重複翻喺前面出嚟。咁啊，甚至乎呢，佢最後呢，你就會喺個司機嘅座位上邊呢，睇到有一塊好恐怖嘅鬼樣啊，就印咗喺塊玻璃度啦，我諗應該。咁其實呢個故事話恐怖唔恐怖，話唔恐怖又唔係話點嘅。咁其實佢個來源呢，又好似係呢個好似我哋嗰個香港嘅萬貴新娘潭嗰條公路咁樣啦，就係話你有一架車或者前面嗰度好似捉替死鬼咁引你去撞埋去其他地方嗰度啊嘛，即係令到你死咗之後就可以好似揾替身咁樣去捉到你咁樣啦。咁佢點樣擺脫呢樣嘢呢？我話真係唔係好清楚，其實好認真咁講句，即係你諗下啦，即係以一個揸車嘅人嘅角度嚟講，如果你望到一架車喺你前邊係龜速咁行，你係冇可能唔超車，你個腦已經唔會去諗住哦呢個係靈異事件，我超車呢，佢就會引我去炒車，你只係會覺得用香港人嘅角度就係只會覺得喂，我搞錯，你揸咁鬼慢，嘥我時間，我前邊轉即係就咁 cut 線就算啦，仲同佢講咁多嘢咩？係咪先？因為你真係好頂唔順噶嘛，你諗下前面有架鬼死牛龜咁慢嘅車喺度卡住你，真係搞唔掂。所以我諗如果係香港人遇到呢隻靈異嘅甲蟲車呢，我諗應該呢就真係唔會理3721，直接就直線衝啦。佢已經唔個腦已經冇咗靈異呢樣嘢，佢純粹就係覺得前邊嗰個人好慢。多謝大家今次聽我呢一期嘅故事啦。咁如果覺得有趣嘅話，歡迎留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 啦。而如果大家有啲咩靈異嘅分享想講俾我聽嘅，可以歡迎 send 翻呢個 email 俾我啦，或者喺下面留言嗰度留一兩個 comment，等我知道大家原來都有啲嘢想聽或者有啲嘢想講嘅。因為我其實本人點解會整呢個 channel 咧，即係話我哋點解會整呢個 channel 咧，就係因為我哋其實都對呢樣嘢係有興趣，好想知道更加多，就係咁啦。多謝大家。